今日公司第一日開業，啱啱收工，啱啱落播，而家喉嚨已經沙到講唔出嘢啦。講實話，做互聯網4年啦，我已經廢咗啦。當然唔係話我冇鬥志啦，而係我嘅身體已經捱到殘晒。反正只要我直播超過3日時間，我基本我係講唔出嘢，講嘢都係好吃力，好吃力。而且我嘅睡眠係靠藥物維持，每日開播之前必須要食藥先可以完成一場2到3個鐘嘅直播。其實以前我唔係咁嘅，以前我係可以好大聲講嘢，可以真係幾嘈都可以瞓得好好，捱嚟捱去。有人話我賺咗好多錢，但係冇人知道我真係攞條命去搏嘅。每個人嘅生活都唔容易，成年人嘅世界邊度有容易2個字啊！加油啦！我呢就想再捱多幾個月，盡量呢就睇睇有冇啱嘅人選，帶出幾個徒弟嚟，去接手我將我識嘅懂嘅交俾佢，退居幕後，休養身體，跟住呢歸成家成家，該生小朋友生小朋友，亦都應該為自己嘅身體同埋自己嘅將來考慮下啦。錢賺係賺到啦，真係攞條命捱嚟嘅。如果有對互聯網感興趣嘅朋友，大膽嚟試一試，我已經真係捱唔喐啦。今日開業，多謝大家嘅捧場，亦都多謝粉絲朋友嘅支持，多謝所有。如果有招呼不到嘅，大家亦都多多擔待，一齊加油啦！加油！